葉國謙先生，就事情發生到而家，你有啲乜嘢嘅總結同埋有咩體會？點解你哋即係民建聯一如剛才劉女士所講你哋係一路都係親北京嘅態度嘅？點解今次都會企出嚟為記者講句説話呢？剛才咧主持你提及到阿連生嘅一篇文章，我覺得而家咧就好多社會上好多嘅猜測，好多自己本身嘅分析。我亦聽咗阿劉生嘅一啲分析，我覺得都係，但係都其實係關注緊呢件事，到底係會點樣？咁到底佢內部嘅運作或者係中央對呢方面嘅參與幾多嚟講咧？我相信呢啲慢慢都會顯露出嚟。不過我覺得民建聯嘅覺得，我哋對呢件事咧應該有兩個層面去睇嘅。第一個咧就係對呢件事本身係點樣？呢件事咧一出咗嚟嘅時候，大家都可以睇到咧。我哋嘅傳媒，我哋嘅新聞記者喺呢個嘅烏魯木齊裏邊係遭到一個好粗暴嘅對待，呢個係一個事實。我哋基於一個事實咧，我哋就睇，我哋認為喺記者執行佢嘅採訪任務嘅過程之中，呢個我哋要確保新聞嘅採訪自由，我哋要確保我哋記者嘅人身安全，呢點我哋應該要做，所有嘅世界各個地方都要做，我哋國家亦要咁做。喺第二日，我同中聯辦嘅郭部長都係直接交談，直接將嘅情況反映，佢哋都幫我哋表達咗現時國家，就算國家新聞辦，都每一年都對我哋嘅地區，對我哋啲部級呢啲咁樣嘅單位咧，都經常俾一個好多嘅講座或者要求，等佢能夠知悉到我哋點樣能夠使到記者喺採訪呢方面咧係能夠有一個好嘅安排，而一個透明嘅採訪或者嘅報導咧，呢個係對穩定呢個整個大局，對呢個俾我哋市民能夠知悉整個情況咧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係啊，而基於呢點咧，我哋就覺得喺咁樣嘅情況，我哋唔可以接受。我哋所以就希望咧，我哋亦要求咧，政府方面咧係要喺呢方面去了解、要徹查，因為佢本身係有記者證嘅情況之下。咁跟住落嚟事情發生就係新疆嘅新聞辦就講咗佢哋自己嘅一啲描述。但係呢啲描述咧，同我哋所了解嘅情況係好不同，好不同。所以我哋亦喺咁嘅情況之下咧，係第二次向中央領導人咧去表達，希望我哋亦要求中央係要介入去徹查一下，到底呢件事情係點樣，係唔係記者有參與到一個咁樣嘅即係一個咁嘅角色？呢個角色嚟講咧，係會有一個煽動嘅嫌疑咧咁樣。嗱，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我哋認為一定要去。咁所以咧，我覺得我哋香港市民嚟講，而家關心嘅亦係呢一方面。因而咧事件，我覺得有兩方面嘅睇法。我覺得我哋香港記者咧，當然頭先我亦聽到香港記者嗰種拼搏嘅精神敬業樂嘅精神咧，我覺得我哋大家都應該尊重嘅。但係我覺得我哋嘅記者亦唔能夠將佢作為自己變成一個裁判者，或者係事實話我話呢樣啱，邊樣唔啱，唔能夠咁樣。佢應該要基於呢個事實，要客觀嘅報導，俾我哋嘅呢個公眾，我哋能夠自己作出呢方面嘅分析。好，我覺得應該係咁樣做法。好，唔該晒謙哥。好啦，麥燕玲同胡麗雲，邊位想講緊呢個問題啫？我想回應翻少少呢，即係頭先葉生所講話，即係新聞工作者應該即係展示客觀嘅事實。我覺得呢個係啱嘅，但係喺呢件事上高，我覺得新聞工作者喺呢件事上高冇違反到或者冇偏離到頭先葉生所講嘅事，咁所以呢，我就覺得呢，即係喺呢一點上高呢，我覺得我哋暫時可以唔使討論呢一個問題，而係呢，我想亦都睇翻即係劉銳紹啦，佢頭先都講啦，今年係維穩年，但係維穩唔係等於我哋要犧牲晒其他嘅人權呢嚟到去造就嘅，我哋睇得到呢，今次嗰個情況就係香港記者喺鏡頭面前鐵證如山，俾人哋即係打
然後都跟住可以即係指黑為白咁樣咧出嚟講話係你哋煽動叛亂咁，即係煽動啲群眾去騷亂咁。咁呢個咁嚴重嘅指控嚇，涉嫌煽動嚇，即係基本上就係、如果喺鏡頭前香港記者咁鐵證如山都可以俾人哋即係所謂誣蔑嘅話，我真係好擔心中國人又點呢？中國人嘅人權係咪需要有保障嘅呢？而且更加重要嘅就係、逢係喺騷亂嘅地方或者係有動亂嘅地方呢，其實記者嘅在場採訪呢係對保障人權呢係更加重要嘅。如果唔係嘅時候呢，就會好容易出現閂埋門打狗嘅現況㗎。呢一個咁嘅結論呢，其實喺外國一啲人權嘅人士專家呢，都已經係多次咁樣去提到㗎啦。咁所以呢，我覺得呢，記者喺現場採訪當日嘅示威呢，其實係完全冇問題。而事實上，我哋都了解到呢，當時嘅情況呢係非常之和平嘅。我哋睇唔到呢，真係話有一個所謂衝擊嘅事件發生。我哋都睇唔到呢，點解武警呢係會即係喺完全冇預警嘅情況之下呢，就去驅散群眾。我記得我20年前喺北京採訪新華門衝擊啲學生衝擊新華門幾次啊！當時嘅公安都會預先警告話：嗱，我而家俾幾多時間你哋走，記者又要點樣，全部都有嘅。點解我哋今次喺新疆完全冇呢件事呢？咁所以我覺得呢，而家究竟係唔係因為有啲人佢係做咗啲不規範嘅嘢，而將唔希望呢記者去報導呢？咁我覺得呢一個呢，而且好重要，我哋唔可以容忍係因為呢個已經唔係單一事件啊！喺之前7月份嘅騷亂嘅時候呢，已經有記者佢只係遠距離去觀察啲示威群眾啫，都俾人扣留8個鐘，然後呢都係話佢煽動。咁你諗下個情況，佢基本上就係得寸進尺，佢係想將啲嘢正規化。咁呢個我覺得香港人係不可接受嘅。好，唔該曬麥燕庭。咁啊，由於時間關係啦，胡麗雲咧，我要請你第二個環節嗰時先可以發表你嘅意見啦，好嘛？現場嘅朋友嗱，我講過啦，唔可以人身攻擊，唔可以阻礙到成個節目嘅進行。如果你再係咁樣嘅話呢，我冇辦法，我可能真係要請你出嚟㗎。第二個環節翻嚟，再見，拜拜。